阿爸嘅招牌就係你哋嘅面子嚇。我媽成日提呢句説話嘅。我爸爸潮州酒家出身嘅，我做每一碗嘢，可能我跟我爸爸我都有要求，可能我跟我爸爸跟得多，變咗我個性格其實我好男仔嘅，做人做事一就一，二就二。睇晒黃明記，城寨嗰啲人口搬嚟全港18區，全部一翻到嚟九龍城就嚟我哋黃明記食碗嘢先。嗰陣時我細細個，因為我成日送外賣去噶嘛，收利是100蚊100蚊咁俾嘅。11、12歲就帶我飲啤酒噶啦，我哋兩父女。飲啤酒啦，鋪頭做街邊咁辛苦，啤酒就係涼茶嚟噶啦。好啊，紫菜米銀針飯一碗，仲有冇其他？喺嗰個年代咁啱咧，我啱啱小學畢業，咁我就同我爸爸講，我話不如咁樣，我就唔去考升中試，索性就幫鋪頭手。我跟我爸爸跑街邊咧，我食盡好嘢嘅。我爸爸細個已經帶我食碗仔翅、滷水鵝。係做 lunch， 甚至乎我爸爸就算出面爭人好多錢都好叻，我哋晚晚都有宵夜食。我爸爸好有義氣，你喺城寨嗰陣時，邊啲唔掂嘅就嚟揾我爸爸幫手啊！哪怕佢個身有100蚊、200蚊，佢俾晒你都得啊！我哋呢度咪80萬到啫嘛，70、80萬啫嘛，但係你籌20幾、30萬。我爸爸啲好辛苦，周圍銀借啊剩啊。嗰陣時喺福佬村道匯豐銀行2樓嚟嘅，咁我爸爸你有幾多要攞埋出嚟啦？我都有攞咗差唔多5萬蚊出嚟講。嗰陣時百花齊放，機場啊、空姐啊，天時地利人和全部夾晒。其實無線以前無線好多都嚟食㗎，不過譚耀文啊、公婆咧、阿賭 Sir 咧、賭 Sir 吳代容啦，都係食河粉啊、酥啊、魚糕啊、雙丸啊嗰啲咯。你話唔落味精鴨嚟嘅，我哋係好少啦。我第二個女係有味精過敏嘅，我啲細路友好中意嚟呢度食嘢嘅。因為嗱，我哋個湯打熬嗰個時間啦，第二我哋打咁多豬肉丸有原湯，打墨魚丸有墨魚丸原湯，咁已經勝好多啦。打豬丸30幾斤啦，全部都係要後髀肉，係啦，瘦肉，因為你個肥膏打出嚟咧，嗰啲肉會出油啊嘛，所以我哋要個後髀肉，佢夠膠質添。廚房咧以2段時間湯嘅，佢1點零鐘湯一次，3點零鐘、4點鐘湯一次。我哋就係佢最尾嗰陣，真係嚟到啊，真係黐住你啲手嗰啲肉，即係好似年糕咁軟綿綿嘅。佢真係好勤力。阿仔咧，佢就唔斟酒，就交低啲功夫俾佢家姐，佢又間唔中啊落嚟巡下咯。對落嗰個細佬，其實佢都有學廚房㗎，不過點解後期佢冇翻嚟咧？咁佢2個細路仔咧就係好肯讀書嘅。咁我覺得，既然我個廚房我翻嚟我接得到啦，咁我細佬去栽培佢2個仔，理所當然咯。你男仔要出去見識下先得㗎嘛！你男仔成日困住喺呢度，咩都唔識，乜都唔淨係識整住檔嘢，係咪先？其實我當中有10年我搬開咗嘅，76至80幾年間啊，我做街市，之前嗰個 X 做街市係做炸雞翼嘅炸豬扒。點解我會翻嚟咧？就因為彩園村街市咧重建街市啊嘛，咁你手停口停，
同埋初翻嚟，我同我細佬都好多 argue 噶，出品啦、叫貨啦、各方面啦，好多 argue。10斤同埋4餅啊，4條啊。唔該。即係佢要行佢嗰套，我要行我嗰套。點解你呢個時候要同我 ban 我，同你決定啲嘢咧？任何如果以我當時睇，我就話我跟爸爸出身嘅，我有啲乜嘢我都比你叻。我出生嗰陣時，你都仲孭緊書包。但係我唔知道咧，後期喺離開咗嗰10年咧，其實我爸爸已經將個鋪頭寫咗俾佢。今年係2019啊，爸爸好似係15啊，少咗個人錫噶嘛。我哋細個我係跟我爸爸最多。咁潮州人子承父業啊嘛，起咗我細佬。好多時候都係自己喺間鋪頭度做最多喎，但係俾咗細佬。OK， 絕對 OK， 因為始終佢係仔，我哋潮州人都係以男仔為先，所以初有一段時間大家都好個關係比較緊張，我都之後咪慢慢以我嘅表現去俾翻我信心佢咯。但係嚟緊呢，政府會收呢度，我就好希望呢，我哋可以原地喺翻九龍城揾翻個鋪位，可以做翻，因為呢，我哋係喺九龍城企得立腳啊嘛。咁好坦白講，你搬去第二個區已經冇咗呢個味道啦，已經。我借錢翻嚟我都會做，點解咧？咁我爸爸嘅招牌嚟噶嘛，係嘛？